selfish right now. You said yourself you'd be breaking every vow. Hello， 大家好，我係 Bonnie， 我哋又翻到嚟 vlog 啦。想去買 tiramisu， 就係我想食好耐嘅 tiramisu。點知呢，我去咗第一間 cafe， 呢度冇賣啦。喺 cafe 附近呢就有一方，所以呢我就買咗。咁而家呢，我就再去第二間 cafe。其實我咧諗咗好耐，我究竟去唔去？但係我就覺得真係好想食到 tiramisu， 咁所以我哋就去啦。跟隨自己嘅內心，我哋就去行動啦。為咗個 tiramisu 可以去到幾盡原來佢呢間 coffee shop 係可以喺個 app 嗰度 order， 跟住去 pick up 㗎。我下次應該我翻到屋企啦，換埋衫，期待已久嘅 tiramisu。大家有冇食過邊一間嘅 tiramisu 好味嘅呢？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唔一定要喺溫哥華㗎，喺香港都可以㗎。咁我翻香港嘅時候就可以去食啦。我真係好想返香港。呢一個嘢係我每次同我香港朋友 Skype 嘅時候都會講嘅嘢。唉，希望呢個願望今年可以完成。嘟嘟嘟嘟。中間嗰層唔係話好甜，幾好味。有咩睇呢？而家Penthouse 上個禮拜第一季大結局咗，所以要等第二季嘅出現啦。我最近咧喺度睇緊有好多人咧都話唔用 YouTube 咧轉去用 Library。咁我今日都喺度整緊個 account。不過 Library 嘅話咧，我覺得有啲複雜咧，係 verify 你嘅 account 嘅時候要等好耐啦。唔知點解我個電話佢 verify 唔到，一定要一係用 credit card， 一係用 message。咁 message 佢喺 Discord 嗰度啦，但係佢嗰個 chatbot 咧佢又刪咗喎。我唔想用 credit card， 咁所以而家就要等開翻個 chatbot 我先可以 verify 到。好多人都轉緊唔同嘅 platform。我而家要開始嚟做功課啦。我而家係整緊一個 app 啦，因為上邊呢個係大概嘅樣啦。咁我而家呢就嚟加啲 detail 啊，整翻啲顏色啊，加啲圖案啊咁樣咯。希望呢一個可以喺2個鐘頭之內做完啦。我頭先又喺度睇緊 John 嘅 vlog， 我仲有好中意呢個 YouTuber Jess Conti。做功課嘅時候，其實我都習慣係有聲嘅，咁所以我如果唔係播歌嘅話呢，我就會一路 loop 好多人嘅 vlog 啦。但係最近大部分嘅時間，我都係睇住 vlog。呢幾日都會開始翻我個 study channel 嗰度會有出翻片。咁大家就可以一邊溫書一邊同我一齊去做嘢啦。咁呢，我自己呢平時呢就 follow 開呢個 channel 啦。咁佢呢係做直播嘅，咁佢就 live 緊喺度做緊嘢。咁嗰陣時就會開住佢啦，有人陪我一齊做嘢。如果唔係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咁樣做嘅話，係好孤單。Hello， 而家已經係7:03啦，好攰啊！其實我原本仲諗住今晚可以剪片，以為頭先可以好快做得完，點知都原來係需要好多時間。咁而家煮嘢食先，今晚食蘿蔔糕，我爸爸整咗好多蘿蔔糕俾我，所以就可以自己煎嚟食啦。早上啲腸仔爛晒咯，我原本揾微波爐叮，因為就係唔想開爐去煮啦。跟住最後覺得即係食腸仔好似寡咁，跟住就整咗個炒蛋，之後再加不能沒有嘅咖啡。今日主要咧係嚟剪片，就係剪上個禮拜嘅 vlog。之後呢，我今日要出去買餸，希望自己可以喺12點之前剪完條片啦，咁就可以。條片喺度 render 緊嘅時候，我就可以去買餸啦。因為佢 render 緊嘅時候，我部電腦都唔可以做其他嘢。我就想換電腦，不過
冇錢。跟住之後咧，我就要睇翻我琴日份功課，睇下 tutor 睇咗未 ，review 咗未啦。咁佢俾嘅 comment 我再執，跟住之後就嚟做下一份新嘅功課啦。好計劃。我而家就嚟食嘢先啦。Good morning. Yes. Here we go. Good morning. Thank you. Hello， 大家早晨。而家咧就係要開始嚟繼續我嘅溫書啦。然之後咧，我亦都最近開始 unlock 咗我呢個揾工嘅 program 啦，即係佢喺成個 program 裏面，佢有專一個 section 咧係for 你揾工去用嘅，有一個 advisor 同你一齊去陪你啦，跟住之後亦都係幫你協助你去揾一份工作啦。呢個 program 裏面咧，佢有個幾特別嘅咧，就係佢話如果你揾唔到工嘅話咧，佢係會全數退還呢個學費俾你嘅。咁當然啦，佢有啲 criteria 啦，而其中一個 criteria 就係你一定要上呢個堂啦。雖然咧我唔希望我揾唔到工啦，咁但係咧你去一開始上堂嘅時候，你聽到有呢一樣嘢嘅話，其實都有安心。呢個就係最後出嚟嘅版本啦。喺做嘅過程中咧係幾好玩嘅，我幾享受成個 design 嘅過程。不過始終都依然係自己一個人啦。我會覺得如果真係返工嘅時候，同事一齊去傾啊，一齊去合作，一齊去討論成個 design， 令到成個 design 嘅過程更加好玩。好期待可以快啲揾到份工，跟住可以同人有 teamwork 合作，好掛住嗰樣嘢。Hello， 到食飯時間啦！我今日食呢一個魚糕湯，喺呢個裡面咧有晒一串串啦，然之後底下咧係有呢一個醬料包嘅。咁喺等嘅同時咧，我哋嚟沖個柚子蜜。咁呢一個咧柚子蜜咧就同我先前買嗰個有啲唔同啦，因為 ingredient 裡面咧佢有寫住佢裡面有梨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幾特別，我就買咗呢一罌啦。而且佢成個包裝嘅感覺好靚，我係睇樣嘅人，所以就俾佢吸引咗啦。Full week 嚟講咧，其實1月已經嚟到第2個禮拜啦。其實咧，我喺星期日嘅時候咧，我就有個少少嘅 breakdown。對於翻去要去揾工嗰個階段咧，其實我係好緊張啦，好驚啦。我依然係覺得自己好多不足。我嗰日咧就睇去揾啲求職嘅資料嘅時候咧，咁我就睇到其中一個 challenge 叫做 whiteboard challenge 啦。咁就係佢俾一個題目你，跟住之後你喺45分鐘到1個鐘頭內咧，你會不斷同嗰個專係同你做呢個 challenge 嘅嗰個人去對答交流，跟住要將自己個腦諗緊嘅嘢即場講晒出嚟，而亦都係要組織好啦。其實我聽完之後咧，我係好緊張啦。第一就係語言問題啦。咁喺成個過程裏面，當然就要講英文啦。呢一個係我自己最大嘅弱點嚟嘅。我唔知，我好緊張，我隻手係咁喺度捽。佢唔係一樣好難嘅嘢，但係我就成日都覺得自己講得唔好，咁以至我喺講英文嘅呢一件事上邊呢，我係好冇信心嘅，我就好緊張，好怕冇人會請我。但係其實根本我連抌出去都未抌出去，而家只係一個去睇究竟 interview 會係點嘅一個階段，我覺得就好唔開心。咁跟住之後亦都開始去諗翻死啦，我其實係咪做咗一個錯決定呢？又翻去嗰個自我懷疑嘅狀態裏面，我嗰日就攬咗我老公係咁喊，佢都呆咗，佢都覺得你做乜嘢？當然啦，我老公都不斷鼓勵我啦。咁其實不斷佢都同我講緊，其實我唔係我自己想象中咁差。我諗我自己俾自己嘅 expectation 都好高。我知道我自己冇辦法可以講到好似土生土長喺呢度長大嘅人一樣。諗其他人點睇我嘅時候呢，我就會自
自動成個人 shut down， 跟住之後唔想再講任何嘢，因為好怕俾人笑。我諗呢個亦都係細個嘅時候嘅陰影嚟嘅。講英文嘅時候俾人笑，咁俾人笑得多嘅時候，自然就唔夠膽去講，就自然覺得自己好差咁。但係我係冇嘢，我嗰日 break down 完之後，其實我心情好咗好多，舒服好多。我其實不斷 remind 自己嘅就係，如果冇改變嘅話呢，我嘅人生就係會停留喺嗰個位置。而如果我唔想停留喺嗰個位置，我就要去 break through 一啲我自己嘅缺點，一啲我自己冇自信嘅嘢。咁所以如果我已經行出咗嗰步嘅時候，其實我係冇得翻轉頭，唯有要做嘅嘢就係繼續向前行。好緊張！但係我成個求職嘅成個過程裏面，大家係會陪住我一齊行嘅，所以集氣。呢個影片3個月之後再翻嚟睇，希望我到時已經有一份工作。我唔係啦，呢個湯冇胡椒味，但係佢係咪嗰個油，係咪嗰個辣添？如果大家係完全唔能夠食辣嘅話呢，就可以食呢個一啲辣都冇。大家早上，今日係星期日，就嚟12點啦。其實我好耐冇做過運動啦，咁所以我就朝頭早嚟做運動。我要完成一個4個 week 嘅 challenge， 跟住呢，我就可以 upgrade 我張 yoga mat 啦。咁用呢個嚟做一個動力啦。我今日其實都好晏先起身。我琴晚煮多咗，所以就剩落嚟，今日晏晝再叮埋佢嚟食。基本上就係將所有嘢抌晒落咖喱裏面。其實我咁樣整係因為我要清咗啲膠紙，爸爸愛心餃子。
望大家會中意今日嘅影片啦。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手指公我。想睇嘅影片，記得喺呢邊撳 subscribe 嘅 channel 啦。再嚟中意嘅話，唔記得分享俾朋友仔睇。我哋下次再見啦，拜。